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嚟到輕鬆講科技 XYZ YouTube Channel。呢條片咧可以講係突發嘅，點解咧？因為咧我雖然拍咗呢條片啦，但係咧個有效期咧去到12月8號嘅啫。如果你喺12月8號睇到呢條片嘅話咧，唔好意思，呢個 promotion 就冇咗噶啦。嗱，今日咧呢個 promotion 你真係要睇啊！點解咧？因為啊 Photoshop 咧 Adobe 呢間公司咧，突然間咧送你1年 Photoshop 喎。嗱，大家都知道啦，Photoshop 咧係要錢嘅。咁但係而家 Adobe 咧就做咗一個推廣，就係話你只要安裝佢呢個 Adobe Photoshop 網頁版嘅 Chrome Extension，咁你就可以有1年免費可以用到 Photoshop 嘅網頁版，唔係安裝版本啊嚇。咁雖然你話喂網頁版咁佢唔係真係個 Photoshop 安裝喺電腦嗰度嘅喎，咁有咩用啊？其實我都覺得有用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屋企人啊，成日都問我喂，我部電腦要用 Photoshop 咁點啊？咁因為我老實啦，Photoshop 而家係要買噶嘛，即係你唔可以買斷去噶嘛。咁你又要去安裝嗰個要俾錢佢，同埋都唔平啊。咁我自己咧係轉咗做 Adobe Express 噶啦。咁但係我啲屋企人咧就用慣咗 Photoshop。咁佢成日都問我喎，咁點咧？唉，最慘而家咧係嗰啲開心版係裝唔到噶嘛，即係裝咗成日都出事噶嘛。咁所以咧，今日出咗呢個消息，喂，1年都好啊。咁起碼個 Photoshop 網上版嘅界面咧，其實同呢個桌面版咧係好相似嘅，同埋啲功能咧都係差唔多噶啦。咁所以咧，我二話不說，梗係幫屋企人申請咗先啦。咁點申請咧？嗱，今次呢條片咧就教你噶啦。嗱，呢個咧就係報道啦，就係話 Chrome 嘅用家，即係 Chrome 瀏覽器嘅用家啦，咁你就可以有1年嘅 Photoshop 嘅 Web 版係 for free 嘅。咁咧點咧？嗱，我就睇睇內容啦。咁咧就叫出嗱，我而家呢個咧呢個 browser 咧就係呢個 Brave browser。咁其實你見我開咗個右手邊咧係有個叫 Leo AI 嘅。咁咧而家呢個 Leo AI 好好嘅，因為咧已經俾我咧可以 set 一啲指令咧。我睇緊網站嗰陣時咧，佢可以我俾個指令佢咧，佢就可以咧即時幫我將內容就變咗做中文，係啦，變咗做中文。亦都係將個內容咧就即係summarize 咗佢啦。咁咧我哋一齊睇呢啲報道啊，係講啲乜嘅？佢就話啦，Chrome user 用戶現可以免費獲取1年嘅 Photoshop Web 嘅服務啦。咁只要咧你安裝呢個 Photoshop Chrome 嘅 extension 咧，擴展應用程式就可以噶啦。咁喺呢個 Photoshop 嘅網頁版咧，大家可以編輯圖片啦、移除背景啦、調整顏色啦，等等等等。咁喺個 browser 裏邊就做到噶啦。咁咧，但係咁喎，呢個優惠期咧係有限嘅。喺12月18號之前，當然係2025年啦，就要登記噶啦。咁除咗呢個 Chrome browser 之外咧，如果你喺用 Chronium 嘅瀏覽器，好似 Microsoft 嘅 Edge 啊、Brave 啊、Opera 啊等等咧，都一樣可以嘅。即係好似我咁樣咧。我試過喺個 Brave 嗰度開，咁但係我覺得唔 recommend 你喺個 Brave 嗰度開嘅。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用嘅話咧，你用翻 Chrome 啦。點解咧？我陣間話俾你聽。係啦，咁譬如佢主要功能啦，可以快速移除背景、調整顏色、亮度、對比度、飽和度、剪裁圖片等等等啊。咁但係咧都有少少 tricky 位嘅。咁我因為試過啦嘛，咁我就會將嗰個問題咧就話俾大家聽。咁但係有問題都好啦，都真係1年免費用㗎嘛，咁梗係裝咗先啦。好啦，咁啊點樣安裝咧？咁我去翻呢個 Chrome 嘅 browser。咁點解咧？嗱，頭先我用緊呢個咧係 Brave 噶嘛。咁但係咧我自己試過啦，喺 Brave 嗰度真係唔係咁好用嘅。咁我就建議大家真係直接喺個 Chrome 嗰度安裝啦。咁點安裝咧？首先喺個 Google 嗰度咧就打呢個 Chrome Web Store。咁啊撳入去啦。咁你見到而家 Chrome 個線上應用程式裏邊咧已經好大隻個 logo 叫 PS 噶啦，可以話係做緊推廣啊。咁你撳入去就得噶啦。如果你見唔到嘅話咧，你呢度上面打 Photoshop 咁就 OK 噶啦。咁你要見到係 Adobe Photoshop 啦。咁啊冇搞錯啊。咁你就將佢加到 Chrome 呢度啊，將佢加到 Chrome。咁你就問你會唔會新增擴張功能啊？咁樣，咁你撳一掣之後咧，咁啊等一等啦，因為佢安裝啊嘛，等等先。好啦，咁咧其實咧佢已經安裝咗落你個 Chrome 瀏覽器噶啦。但係咧，等你可以容易啲攞佢出嚟用咧，就記得係喺呢度啦。
就你見到 Adobe Photoshop 呢度咧就有個有口釘噶嘛，你釘咗佢先。嗱，咁你見到咧呢一度就多咗個 Photoshop 嗰個 logo。咁你以後用網上版嘅 Photoshop，咁你喺開咗 Chrome Browser 之後，喺呢度撳一撳咧，就會即刻入到去個 Photoshop 裏邊噶啦。好啦，咁就安裝咗呢個 Photoshop Web 版嘅 Chrome Extension 之後咧，咁嗰一頁嘅版面咧，你會見到下低咧有叫 Start Free Offer 嘅，咁我哋撳一撳入去。好啦，咁啊，如果你係未 log in 嘅話咧，因為我之前呢度試咗就 log in 咗，咁如果你係完全未 log in 咧，其實佢就會帶到你一頁嘅畫面咧，就係用 log in 嘅，咁啊俾少少 tips 你啦。咁如果你之前咧係已經係好似我咁係 Adobe 嘅用戶，因為我自己有課金俾 Adobe Express 噶嘛，咁咧就唔可以咁樣用呢個方法咧，就係攞1年 Photoshop Web 嘅免費嘅。咁你一定要用個新嘅戶口去登記。其實所謂新嘅戶口登記咧，你用一個 Gmail 啊、Hotmail 啊、Outlook 嘅 email 都好，乜鬼都好，登記咗個新嘅 account 就可以啦。即係譬如我呢個，我幫我屋企人申請啦，咁佢個戶口就完全未用過 Adobe 嘅，未用過 Adobe 嘅服務，冇課金緊嘅。咁咧，佢就即刻彈咗一頁叫 Start Now 噶啦。嗱，見到呢度啦，No credit card required，咁就直接撳 Start Now。跟住一等咧，佢就已經可以開通咗你嘅 Photoshop 戶口噶啦。好啦，咁你而家咧已經進入咗呢個 Photoshop 嘅 Web 界面噶啦。咁你會見到咧有一樣嘢幾得意嘅，你叫 Get Browser App，咁我撳一撳呢度啦。咁其實咧你因為我用緊咩機啦，其實用 Windows 都一樣嘅啫。咁其實咧可以安裝呢個 Web App 嘅。咁安裝咗之後咧，其實個好處咧就係喺你部電腦嗰度咧可以當一個program 嘅 icon 咁樣咧，撳一撳就彈咗出嚟噶啦。咁啊，所以我都會安裝嘅。咁安裝咗先啦。有咩好處咧？你會見到咧，佢就好似一個獨立嘅應用程式咁樣，其實個 web app 嚟嘅。咁就會彈咗個，即係你即係之後你撳一撳個 Photoshop 嗰個 icon 咧，佢就會彈咗出嚟噶啦。咁我而家整翻咗全頁模式先啦嚇。咁你見到咧，已經咧你正式可以用到 Photoshop 噶啦。好啦，咁我嚟到呢個 Photoshop Web 版嘅界面啦。咁我就好簡單咁示範一次啦，即係我都係睇翻我家人咧平時用 Photoshop 做啲乜嘢嘅啫。咁我屋企人就好簡單嘅啫，即係其實佢用 Photoshop 咧做啲好簡單嘅嘢。咁所以我都示範啲好簡單嘅嘢俾大家。譬如我而家咧，你首先你就要揀翻你張相啦，其實係 upload 上網嘅。咁或者提一提你啦，其實咧呢個免費版咧，佢就係得5G 嘅用量嘅啫。5G 嘅用量其實咧就未必儲到好多你嘅相，咁所以個雲端嗰度咧，你用完嘅話咧，我就建議你最好就 delete 咗佢。好啦，譬如而家開到呢張相，呢張相就影得好鬼差嘅，你影得好暗啊嘛。咁我點啊？我又要調整佢，即係要係校翻光嘅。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咁你撳一撳呢度就得噶啦。呢度咧有個對比啦，有個亮度啦，你可以咁拉啦，咁可以俾翻光佢啦。個對比可以加深啲咁樣啦。咁就搞掂咗啦。咁你都可以咧裁剪張相啦，呢度裁剪啦，選取畫面係啦。咁譬如我呢度咧，框咗佢，跟住咧呢度咧有得揀，咁我就可以裁剪咗呢度噶啦。咁而家亦都可以用呢個 mouse 咧，即係縮翻細佢啦。好啦，你見到咧呢度咧係有一橛仔嘅係嘛？咁當然我屋企人就多數會用啲方法啦，就將佢冚咗佢啦。咁而家咧有 AI 啊嘛，咁當然咧佢撳咗呢度啦，跟住有個生成式填色噶嘛，係啊，咁啊你乜都唔做填滿佢，咁就幫你咧用啲顏色咧填咗佢噶啦。咁當然咧呢啲所有嘢一個 web 版，所以你要上網做啦。咁同埋你個上網嘅連線咧唔該要快少少，因為佢就會行得好慢噶啦。好啦，咁啊等一等咧，俾少少時間佢咧，佢就幫你將呢個嘢填充咗佢噶啦。我仲有少少時間，等一等先，係啦。咁當然啦，你除咗填色之外咧，其實個生成式填色呢一度咧，你都可以咧自己打啲嘢落去嘅。咁打啲嘢落去嘅話，咪做啲乜嘢啊？咁咪可以加啲嘢落去咯。譬如話我加杯咖啡咁算啦，可能加到核突嘅，因為我唔示範嘅啫。
咁佢就 Adobe 就其實支援咗中文好耐㗎啦，咁你直接打中文落去就得㗎啦。好啦，咁啊產生咁樣啦，咁你都係等一等啦，佢就會幫你咧加啲嘢落去㗎啦。你要留意一樣嘢喎，就係呢啲嘅生成式 AI 嘅功能啊，其實唔係全部免費㗎。我哋 click 一 click 呢度啊，睇下嗰個會員嗰度啦，你會見到咧下低有個叫做生成式 AI 咧，其實佢會有個點數去扣緊嘅。譬如我見到佢係26除 over 30啊嘛，其實咧係每一個月係得30個點數係俾你用呢個生成式 AI 嘅啫。咁你見到佢咧，下次再重置咧係要12月26號。係啦，咁即係咧，你有1個月時間，得30個點數嘅啫。意思即係話，如果你用爆咗嘅話咧，你就用唔到噶啦。咁你有咩方法啊？咪購買咯。即係其實咧，佢都係用一啲所謂嘅免費方法，係焗你去課金嘅啫。咁所以咧，我今朝早咧見到呢個新聞嗰陣時咧，我冇即刻 share 出去，因為我覺得我真係要試過先。出邊你見到啲 website 咧，即刻教學我點啊嘛。嗰度話真係免費俾你用啊嘛。其實個故仔唔係嘅，即係佢係不過係免費咗一啲好基本嘅 Photoshop 功能。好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今朝早我見好多文字媒體都沒有講到嘅，就係其實如果你登記咗呢個免費版嘅 Photoshop 網頁版嘅話咧，其實佢會同時送咗呢個 Adobe Express 俾你嘅。咁 Adobe Express 咧，我覺得一定要講嘅。點解咧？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用得最多嘅工具嚟㗎。我而家咧其實我已經好少開 Photoshop 㗎啦，我直接用咗 Adobe Express 㗎啦。Adobe Express 係咩嚟嘅咧？就係如果大家去睇 social media 啦，或者講啲 marketing 嘅內容啊，或者係教你點樣出呢個 Facebook post 啊，教你點樣做卡片啊，嗰啲教學咧，佢都可能叫你用咩？用 Canvas 啊嘛。Canvas 係一個好有用嘅工具，幫你做圖啊嗰啲㗎嘛。我自己咧就冇用 Canvas 嘅，因為我自己喺前2年開始知道有啲工具嗰陣時咧，我就跟咗 Adobe 嗰套啊，所以我一學就學咗 Adobe Express 㗎啦。咁 Adobe Express 咧，其實同 Canvas 咧係同一類型嘅嘢嚟㗎。咁即係話係可以喺呢度做到同一樣嘢啦。咁有啲咩嘢咧？例如咧，佢有好多一啲嘅範本啦，好多罐頭嘅素材啦，俾你可以跟住去做卡片啊、做 poster 啊嗰啲啦，或者係咧，譬如我而家去諗住做一張圖啦。咁跟住咧，其實佢有一個叫做範本，係咪範本咧？應該係咪你新增內容嗰度有個元素啊？個元素裏邊咧，其實裏邊有好多嘅 icon 已經做好咗噶啦，例如嗰啲 tick 啊、交叉啊、問號啊、框啊嗰啲，譬如我咁樣加咗佢咧，就已經係有個相框，咁我就可以直接喺度，即係我咁我已經可以喺我張圖嗰度咧，就直接嗰個大嘅相框啊咁樣啦。咁跟住咧，我亦都可以咧即刻咧 upload 翻我啲相入去喎。即係譬如我呢度從裝置嗰度啦，譬如 upload 翻我啲相入去啦。譬如呢張相咁樣，咁我就可以直接喺度咧，就好簡單咁啦，大縮細咧，咁樣就幫我做相噶啦。咁亦都咧，譬如張相啲相好暗喎，咁我即時咧都可以咧喺度咧，係將啲相咧我嚟校光校暗咁樣咧，咁等你可以慢慢去，即係真係可以將你張相咧做加工啊，甚至咧加文字咧都可以噶。係啦，咁啊加翻啲文字落去啦，嗰啲文字會整個框啊。咁樣啦，咁啊全部都可以嘅。呢個咧，你見我成日都會，我啲字咧會有個黃色底啦。其實咧，我都全部都係用呢個 Adobe Express 咧就去做。咁 Adobe Express 咧係有免費版嘅，咁但係今次咧跟住呢個 Photoshop 網頁版嘅免費送俾你嗰個咧係一個 Premium 嘅版本。免費版同 Premium 嘅版本最大唔同咧就係 Premium 咧係會送多啲嘅素材俾你㗎。即係如果你淨係用免費版嘅話咧，你發覺咧裏邊好多素材咧，佢會有個皇冠，跟住你又用唔到啊。譬如字體嗰度，你發覺哇，點解有一半都用唔到㗎咁樣樣咯。咁但係因為佢而家係送個 Premium 版俾你咧，咁所以咧你裏邊嗰啲 Premium 素材咧，全部用得到嘅。咩叫 Premium 素材啊？譬如啲字體啊，譬如我嗰啲元素裏邊嗰啲相框啊、光線啊、icon 啊嗰啲啦，嗰啲 icon 仔啦，譬如我最中意用呢個 icon 仔啦。佢睇翻轉頭啦，譬如呢個 icon 仔啊，或者嗰啲 background 啊、形狀啊，呢啲星啊、圓圈嗰啲，全部都用到噶啦。佢就有啲有皇冠嗰啲咧，都會俾你用嘅。
咁但係咧，佢同因為我自己課緊金嘅，咁同課金又唔同咧，就係佢咧，你都係規限咗有啲 AI 嘅功能啊，即係譬如頭先去背啊、delete 個 background 啊，或者係你喺圖上面叫個 AI 加嚿嘢落去啊嗰啲咧，全部都要扣點數。咁佢同個 Photoshop 咧一齊用嘅，都係得30個點數嘅啫。咁就變咗又係焗你買咯，基本上嚇焗你買咯。咁但係你都可以試下用下呢啲新一代嘅圖片設計工具，即係除咗你用 Photoshop 之外咧，我建議大家咧都可以趁今次機會咧去試下用呢個 Adobe Express。我相信亦都係 Adobe 咧用嚟我哋搶客嘅。好啦，咁除咗 Adobe Express 之外咧，咁其實咧佢都有送呢個嘅Adobe Firefly。咁 Adobe Firefly 咧，其實咧就係 Adobe 一站式嘅生成式 AI 做片同埋做相嘅功能。咁我入咗去咧，亦都係一樣啦。你都可以喺度打啲 prompt 落去咧，就撳個掣咧，就可以咧幫你做圖做片嘅啦。咁你會發覺咧，佢係有得揀嘅喎，好多個 AI 可以揀嘅喎。佢有得揀而家最 hit 嘅 Nano Banana Pro。咁原本係要俾錢嘅，咁但係咧，因為而家你新開啦，有5次機會俾你用。嗱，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真係要用入去 Gemini 嗰度用呢個 Nano Banana Pro 去做相嘅話咧，係用 VPN 嘅。咁但係因為Firefly呢度咧係唔需要嘅，咁啊把握機會用5個啦，用翻呢個5個 quota 啦。咁點解咧？因為都係啦，其實你喺呢度咧做相嘅話咧，係佢會扣你 quota 嘅，即係你最後你都要俾點數噶啦。其實咁但係而家有個5個 quota 俾你，我就建議你喺度咧就真係可以用下呢個呢個 Nano Banana Pro 去試下。喂，而家 Nano Banana Pro 做相真係好犀利㗎，起碼佢張相裏邊咧係可以出中文字嘅。好啦，今次呢條片介紹點樣可以免費攞到 Photoshop 網頁版1年嘅會籍之外咧，亦都同大家講咗佢背後嘅限制，同埋原來佢亦都有送多個 Adobe Express 嘅功能。睇咗條片之後覺得有用嘅話咧，記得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有乜嘢意見，記得喺個 comment 欄裏邊留翻低。未 subscribe 我哋呢條輕鬆講科技嘅 channel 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埋啦。咁啊，記得睇埋我哋嘅資訊欄喎，喺個 description box 裏邊咧會有一啲 follow up 嘅資訊。例如，如果佢突然間 extend 咗呢個 promotion 嘅話咧，你可以望下個 description box 先，咁睇下有冇 extend 到。我呢個 description box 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嘅優惠嘅，有啲 VPN 嘅優惠啊，買呢個電話卡嘅優惠啊，都可以睇下嘅。當然歡迎你 subscribe 埋我哋嘅 Patreon 收費頻道啦，咁你就會見到呢一個 video 嘅文字版本同埋更加多嘅資訊係額外俾大家啲 Patreon 嘅用戶喺 YouTube 嗰度睇唔到嘅。好啦，今次嚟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